今日節目超精彩，除咗有1蚊雞小食，仲有網紅咖啡等緊你哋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出發。Snowflakes falling, lights aglow. Families gather, hearts in tow. Singing carols, laughter bright. It's a magical Christmas night. Joyful, joyful, let it ring. Celebrate the love we bring. With every smile and every cheer. Merry Christmas, it's that time of year. 一早起身，先去買杯咖啡醒醒神先。今日股明有優惠喎，就揀佢啦。買好嘢飲之後，我哋就去揀個包啦。商場門口間麵包店，啲麵包睇落好新鮮，等我幫大家試下先。買咗2隻迷你葡撻4蚊，新鮮出爐，外皮勁脆。時間尚早，我哋先嚟到動漫星城逛下先。呢度真係動漫迷嘅天堂，公仔、衫、手辦樣樣齊。呢間店嘅公仔唔錯喎，執幾個返去做手信先。呢啲鯛魚燒睇落去好似好好食咁喎，買返個試下先。一邊食住鯛魚燒，一邊睇人夾公仔，真係人生一大享受。時間差唔多啦，準備去掃街。我哋到啦，掃街第一站，我哋嚟到呢度預記馬崗燒鵝黃排骨飯。睇到網友狂讚呢度嘅燒鵝，今日專登過嚟試下，睇下係咪真係咁好食。呢度仲有瓦煲煲嘅老火湯，好夠火候，等陣整返碗試下先。上菜啦，睇下呢個湯先，你哋睇下湯料幾足，跟住嚟睇下佢哋嘅招牌燒鵝，夾磅試下先。唔錯喎，睇落唔肥，但係皮仲好脆，面頭仲撒咗芝麻，好香口。配埋呢碗薑蓉飯，正到痹。我本身勁中意薑蓉撈飯，淨係薑蓉都夠我送成碗飯，加埋燒鵝，簡直冇得輸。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嚟到呢一間讚記禮餅，呢一間係老字號喎。以前啲人屋企有女出嫁，都會嚟呢一度買嫁女餅派㗎。睇下呢啲就係傳統嫁女餅啦，夠晒經典。呢度除咗嫁女餅，仲有鞋底餅、核桃餅、杏仁餅、雞仔餅、牛耳仔，樣樣都係老味道。呢邊仲有啲口立濕，買啲返香港俾阿爺阿嫲、爹哋媽咪試下。帶返去嘅唔單止係嘢食，仲係佢哋童年嘅味道、青春嘅回憶。呢度仲播緊以前廣州嘅兒歌，等我放俾屏幕前面嘅你聽下，唔知你有冇聽過呢？跟住嚟試呢杯靚雞拿鐵網紅咖啡嚟㗎，好多朋友問上面隻雞係咩料，食唔食得？你問未先？今日親自嚟體驗下。原來隻雞係玉米奶凍喎，佢哋仲有金珠拿鐵，金珠係朱古力奶凍，睇落好吸引喎。但係只有點摩卡先配金珠，我哋今日先叫杯普通拿鐵試下。靚雞拿鐵到啦，睇下隻雞幾得意。仲可以親手淋咖啡，儀式感拉滿。咬啖試下咩味先？感覺似咬咗一嚿粉，冇乜特別味，睇嚟仲有好大進步空間。再飲啖咖啡，咖啡唔錯，幾好飲。有咗嘢飲，而家去揾啲嘢食送咖啡啦。起始呢個位。喺呢度入去，就係呢間哥林多。某書上好多網紅推薦，今日順路嚟試下佢哋嘅三明治係咪真係咁好食？呢度嘅三明治係現點現做，2片麵包烤到好脆，感覺似普通屋企做法。個人建議順路嘅話可以嚟試下，但係特登過嚟就冇必要啦。老細推薦佢哋嘅吞拿魚三明治最好食，順路經過嘅話可以試下。一路行一路食，睇下沿途有咩得意嘅鋪頭先。
你哋睇下呢間店叫口立濕，中意食口立濕嘅朋友可以去睇下喎。呢度有現場手磨芝麻糊喎，黑芝麻香到爆，即刻買碗試下，同機磨即食嘅比拼下。黑芝麻味好濃，比機磨同即食嘅香啲。你睇手磨嘅粒粒明顯啲、粗啲，雖然冇機磨咁細膩，但係呢種手磨口感都唔錯，食到芝麻嘅粒粒感。有興趣試手磨芝麻糊嘅，記住呢度芝麻糊世家。咦，呢度好多人排隊喎，係咪有咩好嘢食？快啊！咁多人排隊嘅，梗係唔係炒樓啊炒郵票噶啦！喂，唔好理啦，排咗先算啦，唔好執輸啊你啊！師傅唔排啦，咩唔係啊？咁多人排隊，一買一賣啊，即賺啊！嚟一排啦！係你都冇錢買啦，你啲錢掉晒尾未完啦。咁啊係，行啊，師傅，快啲！做咩啫？嚟啦！你坐。乜家陣唔興炒樓，興炒魚蛋呢？原來唔係炒樓，都唔係炒魚蛋，而係賣糕。呢度啲糕要一底底咁買。再俾個近鏡，大家睇下個價格，價格都比較親民。哇，淨係拍幾個鏡頭，條隊又排到咁長，而且都係附近街坊嚟買，一定好好食。唔同你哋講咁多，即刻排隊買幾底返去試下，唔係等陣連隊尾都揾唔到。跟住要介紹嘅呢款小食，令我諗起一個段子。你做咁多年未有錢買屋咩？冇啊，揾唔到啊！梗係啦，賣1蚊3隻。問下價俾大家睇下，呢隻平到咧，你過嚟。呢隻鹹水果1蚊， 1蚊，呢啲鹹煎都係1蚊。你邊有錢買屋啊？哇！呢度有蘿蔔糕啊，係啊，呢個馬拉糕都係1蚊嚿。 1蚊。哇！你真係1蚊店嚟嘅。嗰個視頻主持人去嗰間喺番禺比較偏僻嘅地方。今日小編帶大家嚟間容易揾嘅小食店，體驗廣州嘅超級平民價。到啦，就係呢一間兒喎。魚蛋2蚊5個，牛肉丸1蚊2個，麵筋1蚊8塊，香腸1蚊1條，波波腸1蚊2個，飲料都係1蚊1杯。唔講咁多，整串魚蛋試下先。佢哋嘅魚蛋仲好食過七仔嗰啲喎，真係行過路過必點，下次再嚟都要食。成盒滿晒先4蚊，抵到爛，秒回學生時代。食飽散下步，發現呢度有間得意嘅小店。過去睇下有咩筍嘢先。跟住嚟到今晚正餐嘅地方，就係呢間泮溪酒家，廣州4大園林酒家之一，老字號嚟㗎。泮溪酒家係中國出名嘅園林式酒家之一，喺荔灣湖公園旁邊。呢度以前係南漢時期昌華苑嘅舊址。酒家1947年創辦，一開始用泮塘五秀做點心。1958年國家投資改建做嶺南園林式建築。1960年正式命名，同北園、南園並稱廣州3大園林酒家。2006年俾四洲集團收購，變做西關美食加人民景觀嘅旅遊點。07年翻新過。11年攞到中華老字號，16年同23年兩度入選20世紀建築遺產，18年入圍網民最喜愛粵菜品牌前30。19年廣式象形點心技藝更加成為廣州市級非物質文化遺產。呢度由園林建築師莫伯治設計，嶺南庭園精華盡晒。外圍粉牆黛瓦，綠絨掩影，入到去迂迴曲折，假山魚池、曲廊、湖心餐廳、海鮮舫，佈局錯落有致，荔灣湖景襯托，四處都似幅畫。最特別係布谷生、布漢生家族做嘅大型假山，跟住東坡油赤壁圖譜嚟建。
上面嘅迎賓樓更犀利，飛檐橋角五彩花窗入到去似藝術殿堂，木雕鹽梅、花窗赤畫、古玩飾物，樣樣都係真品。連郭沫若都讚到唔停口，話要保護好。裡面酸枝家具、名人字畫，睇到眼都唔眨。飽覽完外面嘅景觀，跟住試下呢度嘅點心。先嚟一碟蜂巢香芋角，點解點呢個？因為呢款點心而家喺廣州好難揾。因為工序麻煩，好多茶樓都唔做啦。難得呢度有特登點嚟試下，咬開睇下裡面有乜嘢。外皮鬆脆，入面除咗芋泥，仲包咗冬菇等餡料，全部新鮮整㗎，唔錯。跟住嚟到硬菜，清蒸開刀大龍躉試試。清蒸做法最能夠保留原汁原味，師傅火候控制得啱啱好，魚肉剛啱熟，唔會過火。你睇啲魚肉雪白通透，加上薑絲葱花，淋埋熱油同埋豉油，香氣即刻爆晒出嚟。仲有半溪蝦餃皇、百合醬蒸鳳爪，味道都唔錯。最後壓軸嚟隻今日特價嘅紅燒乳鴿，皮脆肉嫩，一啖咬落去即刻爆汁。而家特價29個9一隻，超級抵，必點推介。今晚呢餐嘅價錢。食完飯出嚟，啱啱落大雨，喺雨中拍攝，感覺好似白蛇轉西湖嗰幕咁。外面落雨，邊度都去唔到，等緊滴滴嘅時候，順便行下旁邊嘅四周零食店，睇下有咩可以買返香港。好啦，今日行程先到呢度，聽日下晝3點車返香港，聽日帶大家飲個午茶再走，完美3日2夜。